時間嚟到早上大約9點半鐘左右啦，咁啊安東哥咧好少咧咁早錄視頻嘅，冇錯啊，安東哥係啊，果皮同埋飯團俾我嘅呢個名。咁通常咧我咁早錄咧係因為要做婚禮啦，同埋要講國語噶，因為我嘅客戶群咧就係以國語為主啦，咁所以咧擺小紅書啊 YouTube channel 都幾年噶啦，唔係好多人睇㗎咋，冇乜所謂噶。我都係 for 呢個 memory 嘅咋，因為起碼都記錄下自己去過嘅地方，咁同埋咧可以介紹下啲婚禮場地啊，咁嘅。咁近年咧就食得多嘢啊，咁同朋友介紹啊，同埋睇得太多啲 YouTuber 咧，自己都同朋友即係推介下啦。咁佢哋就話啦，喂，你自己都做啦，點解唔拍視頻咧？我就話唔得㗎，實在即係我做得唔係咁好啊，同埋我又得一個手機，我又唔識剪片，我驚做得唔好俾人笑。佢唔係嘅，每個人做法唔同，你有你嘅 style， 佢有佢嘅 style， 你可以試下啊！我就推搪咗幾次噶啦，因為咧多倫多咧有10個大神，即係我自己有跟隨嘅，即係好坦白講句，我真係隨口我都噏到啊！譬如話肥妹姐啦、果皮、飯團、軒仔、處長、多多神、Jimmy Ho、鳳姐、YT Channel、慳家人同埋 Easy， 你睇下。朗朗上口啊！即係你唔好以為我真係隨口噏，我都跟隨佢哋好多睇好多唔同嘅片。咁要我自己做真係唔係嗰樣嘢咯。咁但係我朋友話唔係嘅，我哋支持你嘅。嗱，起碼我支持你，你有1個粉絲啊。我話好啦，咁既然我應承，咁我就諗緊啦，有啲乜嘢係我可以做到 so far， 即係喺呢一刻，而佢哋頭先10個都未有做過嘅咧，真心嘅，我揾到一樣。而呢一樣就係今日我嘅主題，呢一集可能係唯一嘅一集，或者有機會有第2集，但我想嘗試下，因為講真一句，我都係一個食家，始終點解咁講呢？我其實對呢樣嘢係食咗40年，因為我80幾年過嚟嘅時候呢，其實全個唐人街最出名係乜嘢？有冇人知道？越南粉。雖然而家你話呢幾年好多人喺度做緊，但其實喺當年嚟講，40年前，其實成條唐人街最多就係越南人。我係由細食到大，我屋企即係有親戚都係越南華僑嚟㗎。我哋食咗越南粉啊、越南材料嗰啲嘢咧，係甚至乎你哋而家都未必食到嘅。咁你諗80年代、90年代，我喺唐人街食到出晒名啊，邊間好邊間唔好食。後尾搬去 North York， 即係講緊20年前左右啦，成條央街嘅越南餐我都食勻晒嚇。嚟到而家 Markham 啦，今次真係一搬到嚟 Markham 住啦。喺我附近都有3間，即係我講我附近啊，街口、街尾、街角3間。所以越南餐我係最有資格去評論好唔好食。仲有我呢個朋友做咗30幾年越南餐，所以如果我要做呢一集或者係唯一一集，我一定會介紹大家去食越南餐。咁你嘅越南餐同其他嗰啲 YouTuber 有啲咩唔同啊？嗱，以我認知咧，佢哋未做過，介紹大家點樣一碗越南粉嘅湯而做成點樣嘅過程，應該冇人做過嘅。以我所知啊，即係冇人咁深入做過，所以當係唯一一集，或者有機會再做落去嘅話咧，我會用呢一個作為開頭，介紹大家一碗越南粉嘅湯點樣煉製而成。咁我覺得即係都有誠意啦，都希望大家可以支持一下啦。所以喺呢個時候，跟住我一齊去睇下究竟呢碗咁神秘、咁好嘅靈魂湯點樣出現。同埋大家知道啊，近排太多越南餐出現，咁同埋每一個地方咧做法都係唔同嘅。但係我嘅標準只有一個，講明先，我嘅標準只有一個。首先性價比一定要高。因為性價比係決定咗我去唔去嘛，咁有啲太貴咯，我根本都去唔到。真坦白講句，所以我好 enjoy 睇下其他啲 YouTuber 食啲比較貴價嘢嘅，我好 enjoy 嘅，我好開心去睇佢哋啲嘢。但係我自己本身咧就係行呢個平民路線嘅，所以一定係呢個嘅性價比高先，之後再講好唔好食。呢個就係我自己如果真係想做落去嘅一個嘅方法同埋一個嘅standard啊。咁希望大家可以支持下啦。冇講咁多，出發就嚟到啦，一陣見。呢個 Plaza 啊，呢間就係我一陣間要入去嗰間粵泰盞啊，咁啊餐廳就喺度啦。咁啊應該大家知道啦，喺 Woodbine 同埋呢一個嘅16街，咁啊起咗一個嘅 building 啊，大家見到啦呢度。其實冇理由唔知嘅，可能
少嚟呢間食越南餐。今日點解我要嚟呢間食越南餐咧？我點解我嚟呢度咧？9點半一定有原因啦。9點半開始做乜嘢？熬湯啊！所以今日我哋就要做一樣平時不一樣嘅介紹越南餐廳，唔係去食，睇下過程。越泰讚入去啦，有肉骨茶添 ，OK， 咁啊越南餐廳都有可能新派啦，或者新啲菜式啦，咁啊入到嚟啦，一個電話啊，冇其他嘅特別嘅器材，咁啊通常我做都係咁樣啦，啊快靚正，咁啊最緊要就係同大家分享一下嘅感受啦，同埋我自己嘅覺得啊，我自己覺得乜嘢比較好食啲嘅，因為純粹我自己個人覺得咧，就係呢一個嘅性價比。之後再講味道，咧係9點半而家，因為做緊 preparation 啊，想準備11點鐘先開門嘅。咁今日咧，咪話過想做一啲同大家即係其他 YouTuber 有少少唔同咧，就去廚房睇下個煲湯嘅情況。咁我覺得咁樣咧先可以睇得清楚啊嘛。就將會開始咧就搞下個膽啊，即係呢個湯膽啊，你知道我哋都知道啦，即係煲湯一定有個膽先嘅，之後先變為湯啊嘛。咁啊，可唔可以解釋一下咧？我個膽咧，每一朝早我哋會將啲牛骨留起嚟，之後咧，我哋會將嗰啲渣流晒出嚟。之後我哋會加滿啲水，我哋將會落呢啲材料。同埋調味。嗱，我想問下你啦，呢煲湯咧，嗱，我見到嗰個位咧，其實咧佢唔係滿嘅，係唔係即係話前一晚咧，我哋就熬咗個湯膽，熬咗個膽啊 ，sorry。咁入邊好滿噶嘛，咁所以咧朝頭早咧就攞翻啲骨出嚟。如果唔係話就太濃太入味啦，但係唔可以噶嘛，因為啲人成日話越南粉好鹹，但係其實係未必識較到份量，啱唔啱啊？因為到最後攞晒啲骨出嚟咧，其實大家見到咧佢就係低翻咗嘅，冇錯啦。咁然後咧就頭先你所講就係要加翻適量嘅水，等佢 balance 翻，咁就冇咁鹹啦。但係呢個仲未係味湯嚟嘅喎，我有冇講錯？呢個係膽嚟嘅喎，啱啱？而家啲膽嚟嘅喎。咁隔離呢一個咧？隔離呢一個就係湯。就係湯啦，但係應該有啲特別材料嘅。嗱，我哋影一影，唔喺入邊。其實呢個就係個膽加埋個材料，再煲1個鐘之後就變成而家呢個湯啦。可唔可以咁理解啊？哇！咁如果做一個咁嘅程序嘅話，每日啊，大致上我哋講緊個膽要煲幾耐啊？個膽。大致上我哋煲6至7個鐘，所以係咪前一晚收工就做啦？係，咁即係話朝頭早，譬如你問我9點幾嚟到呢度係趕唔切嘅咯喎。趕唔切。咁所以我哋再同大家講下，因為好多朋友唔明白，即係個問題其實係嗱，你聽下我有冇講錯啊？喺收工嘅時候，我哋即係未到第二日開鋪啦，我哋就煲咗個膽先。係。咁咧，因為要6、7個鐘頭㗎嘛，等佢入味。咁然後煲完之後咧，仲有餘溫嘅。咁其實你點樣解決呢個餘溫嘅問題？即係講我哋夜晚黑放工之前咧，我哋會加熱佢，加熱咗之後咧，我哋就熄火。咁然後等佢入邊自己做佢嘅嘢啦。因為6、7個鐘頭都 overnight 啊嘛。係咪要唔要擺雪櫃咁樣㗎？係咪通常都要過夜嘅咧？個膽我哋唔擺喺雪櫃嘅。唔擺雪櫃嘅，就咁擺喺度。咁等佢自己，再到朝頭早翻上嚟嘅時候咧，就攞咗啲骨上嚟。我哋會開咗火加熱佢先，加熱咗我哋先再留啲骨，留起嚟，然後再留埋啲入邊啲嘢，咁就變咗呢個啦。呢個膽，咁又再加水，就令到佢適合又唔鹹，再加埋材料，就變成呢個湯啦。冇錯，乾淨俾大家睇。嗱，記住啊，每一間餐館做法都唔同啊！我係講緊我而家呢一間嘅做法就咁啦，咁啊就係將水咧就加入膽度，咁令到咧好濃郁嘅湯就冇鹹或者唔係咁鹹，因為一定有味道適中噶嘛。呢個可能大家未必知道，咁啊今日可以親眼見到啦啊！咁啊，Alex師傅唔該晒你啊！因為除咗我哋加咗水落呢一個尋晚嘅濃郁湯底啊，記住攞晒啲白色嘢啊，攞晒啲骨上嚟啦。咁然後咧再加適當嘅材料啊。呢個份量咧都係已經校好咗嚇 ，base on 一個咁大嘅煲啊。記住每個餐館都唔同，同埋呢個秘密武器係咪啊？冇錯。Alex 啊，
講下啲秘密武器啊，講唔講得啊？呢個係我老細嘅秘密武器，真係唔講得。好啦，咁就再加啲份量 ，OK， 即係要落嘅嘢啦 ，OK。咖啡滾咗我哋就生細咗。咁呢個大約要煲幾耐啊？一個鐘。所以尋晚嘅6、7個鐘，再加上朝頭早翻嚟嘅個零2個鐘，咁即係話一個湯底最少要8個鐘。8個鐘。即係通常越南餐館就係咁啦。即係我哋唔好講好唔好食先啦。即係如果有 OK 好嘅湯底，就要咁嘅時間啦。OK。多濃郁啲。係啊，因為咧，我唔知你知唔知啊？我以前唔知道 Alex 哥，你哋廚房做咁多嘅湯底8個鐘頭，我哋食客咧成日都係話：啊唔該啊師傅，可唔可以俾多碗湯我啊？其實好多地方收錢，我係唔明白嘅。但係經過你咁樣做法咧，我就諗而家嘅收錢原本就係因為有柴米油鹽醬醋茶所有嘅成分，所以收錢可能應該。我記得有人講過咧，我唔知你認唔認同啊？俾個湯底你，即係俾碗熱湯你，即係 extra 啦。其實係人情或者係服務態度。收錢係應該，因為嗰個時間性啊，因為嗰個功夫，你覺得啱唔啱咧？你都覺得啱？唔係，即係我想等大家明白，其實我自己唔知㗎。一煲湯，大家用嗰啲時間同埋精神去搞出嚟㗎嘛。係啊，即係我哋可能慣咗。OK， 唔該晒師傅。而家咧，我哋見到 Alex 哥咧就點解撩一撩嗰個膽嚇，咁然後咧我哋睇一睇個顏色。嗱，呢個咧都係15分鐘左右㗎咋。OK，咁當然啦，一陣間我哋會撇除啲白色嘢啊，同埋啲葱啊，咁大家煲湯都知道㗎啦啊。但係我想知道個顏色就睇到啦，好清嘅。嗱，呢一個咧已經係完成啦，因為佢冇理由等我嚟先再煲湯㗎嘛，係咪？呢個其實已經煲咗成個幾鐘頭㗎啦，所以你見到咧顏色咧係深色啲嘅。呢個就係我哋每一日每一次嚟到食越南粉用嘅湯底。冇錯。我有冇講錯 Alex 哥？冇錯。咁所以大家見到啦，1個鐘頭啲味道出晒嚟啊，嗰啲藥材啊就係咁深嘅色。嗱，再睇多次，呢個咧可唔可以睇睇 Alex 哥？可以。OK， 我哋一陣間撇開啲白色嘢啊，呢個就係淺色啲嘅。嗱，呢個就係入味或者出味，係啦，出味完咗成件事味嘅分別，同埋呢個你見到深色啦。所以呢一個咧就係無敵湯底。咁點解頭先 Alex 哥話哇要俾錢？其實就係材料貴啊。材料時間。係啊，材料時間功夫3樣嘢。其實開餐館都唔係話免費啫，大家都係其實計成本㗎。我覺得每一間餐館都係一樣，只不過可能係嗰個成分做法唔同，但係基本上係唔會離開呢啲咁嘅嘢，因為都一定計成本。唔係你開餐館，你唔想賠㗎嘛，係咪先？係啊。OK， 好，而家時間上我有少少肚餓啦 ，Alex 哥，你點睇啊？好，咁我整一碗飯俾你食。好，我哋睇一睇個過程，好嗎？好。而家我哋就浸一浸碗啊，等個碗熱啲，正常應該係咁做法啦。哇！啲師傅嘅手一定要好夠厚啊！好，而家就打粉啦。OK， 呢個係我最中意食嘅乾粉啊！其實每日一個廚房運作就係咁啦，每樣少少就得㗎啦。因為咧，大家知道咧，係最緊要個衞生安全咧，一定要有個雪櫃喺度啦嚇，擺晒啲嘢。咁啊，再講一次啦，每間餐館做法都唔同啊。咁啊，今日淨係嚟呢度睇一睇，同埋牛柏葉都要淥一淥啊。如果係唔夠熱，大家可能會見到前面呢度有2粒嘢，係咩咧？係我中意食嘅牛丸啊。所以咧，一定要擺湯入邊，因為佢厚啊。驚個湯本身嚟講咧，係令到佢唔夠熱啊！再講一次啦，咁所以點解有好多嘢我哋係唔知道嘅？如果我唔嚟呢度咧，我都唔會知道我平時中意食嘅特別粉嘅牛丸係要做到呢個先嘅。因為揼湯嘅時候，你盡量撇開啲油。撇開油啦，係啦，撇油。如果個客仔喺度食到嘅時候，可以變個白好油。係啊，通常嚟講，因為佢煲緊啊嘛，佢熱啊嘛，有油，所以我哋撇開啲油先。然後之後再加上我最中意嘅2粒牛丸。特別牛肉粉，咁係咪完成咗啦？係嘅。湯
教你點咬食先。呢碗咧就係特別牛肉粉，一陣間即刻出去試一試味。率先就試食咗呢一碗大家見到嘅細嘅牛肉粉，咁啊通常咧我都係會愛青檸啦，呢一啲嘅香葉啦、香菜啦，同埋呢一個嘅芽菜呢個就係嗰碗粉啦。嗱，我想先至聲明先，呢碗粉咧我係嚟試下味道嘅，我亦都冇諗住要俾錢嘅冇辦法啦，係咪？咁你做呢樣嘢，我講清楚先，因為有好多朋友咧都以為啲老闆成日叫啲 YouTuber 嚟咧就免費俾佢哋試食啊，等佢講得好，其實唔係嘅。即係起碼我知我今日我就會做呢件事，講清楚先，申報咗先。咁同埋成個過程咧，大家見到啦。咁我自己咧係識咗阿老闆，我諗即係20幾年啦。佢都做咗30幾年啦，係咪先？咁我亦都問過佢，點解你唔即係好似其他咁有啲新派啲啊？即係個個都做緊牛骨水啊，或者一啲特別嘅嘢咧？咁但係佢嘅答案好好啊。點解咧？因為其實佢話大家都係做一啲街坊生意啊，即係左鄰右里嘅。咁其實食碗粉簡簡單單，其實已經好足夠啦。咁國家做法，國家都唔同。咁有啲鍾意有唔同嘅特色。咁其實如果一間餐館最緊要嘅靈魂就係個湯啊嘛，同埋師傅本身嘅功力。咁其他啲嘢都係額外嘅。咁所以我覺得所以點解頭先我話我喺唐人街，其實40年前我喺食雲SAS唐人街，20幾年前已經喺央街嗰度食咗好多唔同嘅牛肉粉。我自己對牛肉粉咧係情有獨鍾嘅。咁希望下次咧可以叫阿老闆咧整個炸肉，即係春卷啊！因為春卷我又好有呢一個嘅研究心得嘅。但係當時嘅春卷咧，可能講緊係199、299，而家已經去到899、799，已經係物價高漲啊！所以點解有啲人話哇越南粉越嚟越貴？其實唔係越南粉越嚟越貴，係成本越嚟越高。大家見到咧，其實熬個湯都熬咗咁耐啊！咁愛碗湯收翻少少錢，係咪都應份嘅咧？咁如果想趁呢個頻道，如果真係有人睇嘅話，都明白點解要收錢。好啦，講咗成2分鐘，停一停先，試一試，起碼都臨試下個湯好唔好飲啊嘛！阿老闆話：喂，你講成2分鐘喎，啲湯會唔會凍咧？飲飲先。哇！我想話俾大家聽啊，如果大家見到 Alex 哥咧喺嗰度洗個碗啊，已經熱咗啦。啲湯本身咧係喺度熬住噶嘛，係咪？其實湯係冇凍啊，就算2分鐘啊都冇凍。咁咧，老闆好貼心。點解咧？佢知道我中意飲呢個嘅蒸餾咖啡，即係越南咖啡啦。其實咧，小店有小店嘅好，大店有大店嘅好。小店有咩好啊？即係唔係話細啊？即係我想話佢記得啲人，佢就譬如我一嚟，佢就知道我係要愛一個 extra large 嘅特別牛肉粉，之後要炸肉，即係春卷啦，之後再要凍咖啡。咁我覺得呢個咪人情味咯。但係我嘅意思唔代表話其他做得唔好嘅。每一個餐廳其實每一個老闆都一樣嘅，佢有自己嘅配方，員工有自己嘅行為，有自己嘅性格。但係我中意嚟呢度係因為我哋有太多年啦，佢都做咗10年左右啦最少。咁佢本身嚟講做呢一行都成30年啦，咁一定有佢自己嘅方法。同埋我好成日問佢啊，點解個個都做緊牛骨或者做第二啲比較特別啲嘅，點解你唔做咧？其實佢嘅答案我諗同一般嘅通常正常嘅老細會咁夾。我哋係做一啲比較家庭式嘅，即係附近嘅餐館啊、附近嘅鋪頭啊、附近嘅居民啊，即係嗰啲 resident 啦。其實我哋經營嗰個係 for family 嘅。咁其實嗰啲嘢係額外嘅，最緊要係專注。正所謂有句説話好啱嘅，唔熟就唔做，係咪？專注做一碗好食嘅越南粉，我覺得更加重要。我話晒嚟咗都40年，一嚟嘅時候就喺唐人街食。之後搬到 North York 就成條 North York 嘅越南餐我都食過晒。而家嚟到萬錦，其實佢越嚟越好多嘅越南餐廳開咗，我唔知點解㗎。呢三四年好似哇好多越南餐新派嘅，但係唔好忘記最主要我哋翻到個原點就係嗰碗湯本身係咪好咧？食得嚟會唔會口乾咧？因為食完之後啲人會鹹，其實我反而唔係覺得鹹，係食完之後咧會口乾。咁個問題喺邊度咧？就係個湯本身係熬得好唔好啊？藥材啊，份量，所以點解頭先我哋見到佢低咗，之後再加翻適量嘅水，咁先 balance 嘛。嗱，即刻試一試佢啲粉同埋啲肉。嗱，講咁耐啦，已經成2分鐘㗎啦。OK， 俾大家睇睇。仲熱㗎，而我咧
再加辣椒醬，同埋咧唔 cut 嘅呢個冇剪過嘅，係因為太熱啦，大佬。我想話睇呢條片嘅人，我淨係想同你哋分享其他大神未做過啲，因為咧個個都介紹，但係其實我哋應該好慶幸，當然都有咁多人去中意做呢個嘅 YouTube， 等我哋可以知道唔同嘅美食啊，又或者等啲老闆咧可以去比較一下邊個好食邊個唔好食。其實大家都係希望喺呢個社會入邊生存㗎，因為其實做生意好難，我知道，咁所以我先諗住不如我又多啲出去食下嘢啦。咁所以第一間一定要嚟呢一間。係我朋友開嘅，咁我從來都未做過，亦都冇講過㗎，我好少話俾人聽。但係如果要做第一集嘅話，我覺得應該喺呢度睇一睇，原來越南餐嗰個情況會係咁，咁亦都希望同大家分享一下啦。咁再講一次，呢個餐廳咧，我自己個人係比較誠意推薦，即係我唔好話一定推薦啦，即係覺得好似好 harsh 咁樣樣，但係每個人嘅口味唔同嘅，同埋如果有啲咩要求嘅話咧，記住。同老細講，同佢哋嘅 manager 講，反映一下。其實我諗佢哋都會明白嘅，特別喺呢個市道唔係咁好，大家都要努力之下咧，咁先可以做到呢件事嘅。好啦，人哋就嚟開鋪啦。好啦，嗱，臨食完之後我就走㗎啦。咁希望下次有機會喺唔同嘅餐廳再同大家見面啦。拜拜。搞得嚟都11點幾啦。今日衫啊冇乜點着，妝啊冇乜點化，但係最緊要係將最真實嘅嘢帶俾大家。今日喺粵泰盞廚房一日遊，咁啊已經完結啦，咁啊而家係時候翻屋企。原來咧，阿老闆做咗13年啦，哇13年，咁啊我諗都係一個好長時間啦。最緊要係佢未做老闆之前，或者呢個鋪頭未開之前咧，佢已經做咗30幾年越南餐噶啦。咁啊喺好多嘅大嘅鋪頭做過啦，咁啊嚟到呢個區就自己開，咁啊所以我係喺佢舊鋪頭，即係我講緊20幾年前咧先識佢嘅。咁啊，成日去食越南粉，咁啊做咗朋友，點知搬到嚟 Markham，佢又嚟開一間鋪頭，咁啊嚟幫襯咯。喺咁多年之後，今次係第一次正式同大家介紹佢個鋪頭。冇錯，呢條片係擺明撐佢嘅，但係咧，我想講咧就係話，每一個人咧佢嗰個品味都唔同嘅，啱我咧未必啱你嘅，咁所以希望大家唔好介意，因為其實咁多個 KOL，大家個品味點可能一樣咧？咁所以其實我唔想大家覺得哇，你嚟介紹又話好食，點知原來都唔好食嘅。咁所以咧，今日係冇呢個情況出現。今日只係安東哥可以誠意推介我朋友嘅餐廳，大家可以嚟試一試。唔好嘅，希望大家留言話俾佢聽有啲咩改進嘅地方，因為越南餐實在開得太多啊。咁所以咧，我自己都覺得應該去唔同嘅地方試一試咧，咁起碼可以即係令到自己又食得開心啦。我嘅名言係最緊要嘅就係性價比高。咁啊，性價比高之餘咧都要好食。咁但係起碼我肯去試，就因為性價比高啊嘛。所以食完之後錄完啦，咁啊而家翻屋企，咁啊希望下次可以喺唔同嘅餐廳又再夠膽去介紹下，因為呢個咧已經係出乎咗我嘅能力範圍，亦都唔知有冇人睇。但係我希望可以好誠實咁樣去分享呢條片，同埋希望喺第一集咁可以做一啲其他即係大神未做過嘅嘢啊，起碼即係或者佢哋未必即係廚房願意去做呢件事咧。就算佢哋識好多人都好，咁但係我都想嘗試下，咁啊想同大家分享。而家我喺粵泰盞係啊，遲啲咧佢哋會有啲馬來西亞嘅，因為個廚師咧係馬來西亞人，咁所以咧又會有肉骨茶啦，同埋出一啲馬來西亞咁啊，老闆就係越南人啦，咁啊，所以我覺得做 fusion 都唔錯。anyways， 下次再見，拜拜。就係咁嘅 size 嘅牛骨啊，大家見下啊，呢個牛骨，然後我而家就做膽啦 ，Alex 哥交俾你啦。哇！睇嚟咧2桶啊，頭先個牛骨加埋呢個牛腩，至少都有80-90磅啊！我估計下，大約啦，我諗越多味道就越濃就越好，正所謂就唔揸流灘，同埋要乾淨啊，最緊要乾淨。大家見到呢一個咧，就係做緊呢一個嘅
膽啊個過程啦。當然仲要加啲調味料啦，但最起碼都要有牛骨同埋牛腩啊，要大聲啲講啊，因為嗰啲風機太大聲啊，驚聽啲朋友聽唔係好到。